我都試過有一次喺公園嗰度見到近距離見到一個婆婆，佢當時係好唔開心，跟住見到佢喊，我離遠見到我都個心唔開心啦。咁本來我想行埋去安慰佢嘅，嗰下我感受到佢應該有啲好唔開心嘅事情咯。點不知我見到佢咁嘅時候，我都未行埋去，我自己又忍唔住喊啦。咁所以最終我都冇行埋去咯。其實好多時你喺街上面啦，或者喺地鐵上面都會可能見到有啲失明人士，係啦，咁佢哋始終睇唔到嘢，咁我覺得佢哋有時即係都可能去揸住嗰支即係引導佢行路嗰支棍呢，有時都可能會撞咗埋牆啦，咁甚至乎可能佢上地鐵嗰一下，又或者係佢上落電梯嗰一下，都可以扶一扶佢咯。我曾經喺地鐵大堂見到一個失明人士，佢就揸住嗰支棍，我記得佢轉咗好多個圈咯，即係轉咗個10個8個圈，但係都冇人行埋幫佢咯。因為佢可能搵唔到佢想行嗰條路啦，唔知咩原因。咁之後當其時會諗，點解咁冷漠嘅咧？咁我咪行埋去幫佢，至少等佢離開嗰個佢覺得係障礙嘅地方先啦。係咪？因為佢一路打圈就因為佢行唔到，搵唔到路啊嘛，搵唔到路咁咪點繼續去向前行咧？係咪？但真係有時付出好少就係可能幫到人好多噶啦。